有冇聽過1/3理論？一間公司入邊總係會有1/3人去做嘢，1/3人係唔做嘢，剩翻嗰1/3就係阻住人做嘢。元旦寶寶單嘢，阿 Man 嘉賢留意落力咁做嘢，飛爺同班無黨無派嘅喺度食花生唔做嘢。我哋佐治黨應該做第3批，阻住人做嘢。由呢件事發酵啦，橫掂呢單嘢 Juicy 個回佣嘅單咁多，一定搶到貨。對於今次嘅綠帽事件，兩位有咩回應啊？網上有咁多留言，李生會唔會考慮去驗 DNA 啊？我哋諗住元旦 BB 可以為呢個世界帶來歡樂，但係點知道就係遇到 SNK News 呢個嘅記者，佢胡亂報導，令到我太太而家患上咗產後抑鬱。我想大家幫我哋一家人申冤。我估唔到咁大間機構竟然可以咁樣蝦我哋呢啲小嘅市民。其實我哋要求好簡單，就係想副總監文慧心出嚟親自同我哋道歉，同埋賠償翻我太太嘅精神損失。等我去帶太太睇醫生，去處理翻佢嘅身體，同埋養翻我嘅精神。咁多記者喺度，你想做頭條乜咩？你睇而家咁樣俾人擺上台，我唔鬧爆嗰個男人都唔叫劉業。記者嘅責任係記錄同報導，唔係參與。頭先李生講嘅嘢，佢仲擺咗邊個人上台啊 Man 姐 ？Exactly， 矛頭由你變出去 Man 姐嗰度，你覺得邊個喺背後唆擺？成件事俾人借題發揮做咗權鬥，你咁樣衝埋去，你幫咗人一把咯。我揾 IP check 過針對李生網上邊綠帽嘅留言，全部都係用新 account， 而且用 VPN 出唔到一片。咁奇怪？有可能係佢得罪咗人，然後嗰個人開10幾廿個分身去唱衰佢。但我覺得更大可能係佢自己就係嗰啲分身 account 唱衰自己嚟呃賠償。嗰個咁嘅李生，嗰個 BB 出咗世幾耐啊？就咁推自己個老婆同個女出嚟做咁大場大龍鳳，公司一定唔可以賠錢俾啲咁嘅衰人。呢啲男人係咁噶啦，有利用價值嗰陣時候當你係寶，冇啊用完即棄。你啊都唔好咁信啲男人添啊！蚊姐，我都冇男人。我講緊 George 啊，嚇？嗰個李生李太指名道姓針對我，仲唔係 George 教佬？佢寧願公司賠錢都要嚟搞我。呢啲男人係咪信唔過啊？佢梗係信唔過啦，蚊姐。你快啲去 check 下啦！聽日嗰兩公婆上嚟開調解會，我哋手上面越多料，贏面越大。知道。李生你睇啲料刮成點啊？李生份人都唔係用個腦諗嘢嘅，我 send 咗幾張 selfie 俾佢，就當就我冧佢咁，好易搞啫。我要聽日個調解會做到阿 Man 搞唔掂，我幫佢執手尾。傾賠償嗰陣，Ivan 係拎殺手鐧出嚟，到時公司一毫子都唔使賠。點啊？得唔得？淨係呢張相啊，已經夠料要李生李太聽話話。副總監又話包喺你身上，公司依家要賠錢啊，咁點計先？點解我覺得你好似好想公司賠咁嘅？如果俾我知道有人加速呢件事，我一定唔會俾佢留喺公司。你會支持我噶？留下低你先講。哎呀，李生飲唔飲嘢啊？大家坐低傾咪好咯，總有方法可以和解嘅。有兩個方法：一1000萬賠償；二叫呢個高層喺 Prime Time News 嗰度同我親自道歉。咁我咪大人有大量，唔告你哋公司咯。李生啊，今次呢件事咧係我哋副總監文慧心佢處理不當，係有失職嘅。但係佢有頭有面，要佢當眾道歉，又唔係幾好嘅。做咩而家？高層做錯嘢唔使道歉㗎。喂，你哋3個都男人嚟喎。而家全香港嘅市民都話我戴綠帽啊！如果你哋咧，你哋會點啊？坐。李生你好，我草擬咗份賠償協議，你睇下滿唔滿意？呢啲咪做到嘢咯。係要賠1000萬，不過係你賠俾我哋公司。
你講乜嘢啊？玩嘢啊而家？或者等我解釋下，網上討論區唔係一個可以濫用言論自由嘅地方，講任何嘢都要負翻責任。就好似李生咁，唔識得用 VPN，搞到上網吧揾人求救，真係失策。所謂嘅老母留言，都係你自編自導自演出嚟嘅。網吧嘅老闆認得你有晒證據，冇得拗。個老闆講嘢，你哋又信啊？咁不如我講下我查到啲乜嘢，大家睇下邊個講大話。你哋一早睇過份醫療報告，知道 BB 對眼綠色嘅原因，唔係戴綠帽，係紅膜有事，需要錢做手術。所以李生先諗到用劉艷呢一句錄得好靚呢句説話嚟發酵，向我哋公司索償。而李太一直都唔贊成咁樣做，因為貞潔對一個女人嚟講係好緊要嘅。我冇講錯啊嘛，李太。其實我知道呢個唔係你嘅主意嚟嘅。李生佢一直都好順利，連 DNA 親子鑑定都冇做。不過如果我係你，我就會趁佢未改變主意之前，搞掂呢件事。你一向都有玩開交友 app 嘅喎，專揾外國人嚟 match 添。唔係啊，唔係咁噶。你放心，我唔係想用嚟威脅你，亦都唔係想破壞你夫妻嘅感情。我哋入去一齊傾下，睇下你滿唔滿意我 offer。我覺得你好識作古仔喎，乜都你講嘅，唔好諗住屈我哋啊！我而家係 call 律師。李生惡意污蔑我哋公司 SNK News 絕對有權保留法律追究嘅權利。不過你好彩，竟然有人肯幫你講好説話。嗰個係劉艷，即係訪問你哋嗰個記者。佢幫天恩爭取咗個基金，基金會由葉神主席營運，募捐翻嚟嘅錢會作為天恩同埋其他紅膜色素病變患者嘅醫療費用。只要 BB 嘅父母是第一方簽名，基金就開始營運。不過前提係唔再追究呢件事。冇可能咯，我哋兩個唔會簽嘅。喂，做咩啊？老公啊，我哋都係為天恩好啫嘛。咁既然都係筆錢去幫天恩做手術嘅話，咁就算啦，由得佢啦。我唔想因為呢件事影響我哋夫妻嘅感情啊。李生，係你不誠實使用電腦在先，冇得拗噶啦，簽啦。係咯，大家和氣收場咁咪好咯。我轉頭叫秘書送你落樓。Thank you。你估而家梁景仁諗緊咩啊？佢傻啫，以為咁樣叫到我過檔。話晒今次我都立咗大功，俾我留低。早啲翻去瞓啦。真係㗎？嗯。